我鳳凰今日係精神書局啊！有兩位朋友啊，就係 Tony 同埋阿 Sam，兩父子嚟嘅喎。係，係啊，大家好。哇，呢個爹哋呢個仔嚟㗎，係 friend 嚟㗎，擘大個口嚟㗎。啊係啊，係啊 Tony and Sam，Hello，係啦，大家好。哎呀，好好啊，即係你哋兩個而家一齊搞啊呢個書局咁。講下個典故先啦，不如精神書局，好中意呢個名啊！呢個典故咧就係咁嘅，係50幾年前咧，我爸爸咧就喺啲舊書攤咁做下咧，就做咗一間書局出嚟。佢由1958年開始嘅。喺邊度開啊？嗰陣時係我嗰陣時喺旺角嘅，旺角嘅奶路臣街、通菜街嗰個路口。嗰度好多書局嘅嗰陣時。當年係啊，當年嗰條街咧，差唔多係一條書局街咁樣。書局街咁㗎。雖然北角先有書局街，係啦，嗰度先有旺角咁嘅書局街。咁一路做啦，咁啊跟住你接手啦。係啊，咁我爸爸年事已高啦，咁佢今年都90歲啦。哇！仲健在啊？應該要上埋嚟喎。佢想上㗎，諗下諗下，我哋啲仔啊，佢啲不如你哋講啦，係準咩？OK，咁爸爸嗰一代嘅書局到交到你手上，有冇咩唔同嘅分別啊？咁樣咧？唔同啊，分別就多啦。佢以前嘅做法咧，佢哋係叫堆積如山嘅。有咩書咧就堆咗上去，咁就算㗎啦。咁而家咧，我哋做法就唔同啦，就會將收翻嚟嘅書咧，用1比99嘅清潔劑啦，咁啊洗，咁啊抹咁樣。做完之後咧，我哋咧就打架分類上架。係啊，要分門別類先容易揾到啊嘛。OK， 因為就已經講咗呢個精神書局個精神係乜嘢啊？就係其實係原來係會收一啲舊嘅書翻嚟，咁然之後就重新再賣過，延續本書嘅生命。就並唔係一般嘅書局咁樣就賣新書嘅啫，咁樣係嘛？係啦。呢個玩法幾時有？全部都舊書㗎。係啊，全部舊書一直都係嘅。幾時開始有呢個？除咗一樣嘢係地圖。地圖買新嘅，街道圖嗰啲係新嘅。幾時開始有呢個玩法？由阿爸爸嗰陣時已經有㗎啦。係啦，佢發覺咧應該咧環保互動、資源共享係我哋地球人嘅福分。細個嘅時候就會去一啲舊書局嗰度咧，就買漫畫啊，去抄啊咁樣嘅。係啊，好開心啲舊嘅漫畫，因為買唔起，譬如嗰啲咩動畫週刊啊，成10幾蚊，咁你冇咁多零用錢噶嘛，咁啊等佢變咗二手，你就係咁睇嘅啫，咁啊可能幾蚊就買到，好開心嘅。咁有啲伯伯喺隔離就抄其他書咯。係啊，自己又忍唔住又抄下伯伯睇嗰啲書咧，好開心㗎細個。又好希望大風吹起，你唔使揭。你哋姓林㗎？我姓黃嘅。姓黃啊？咁有個叫阿森嘅人啊咁。係啊，唔係叫阿森，而係咧我爸爸咧就想保護個森林。所以個標誌係3個木啊，因為姓林呢。個標誌就大家木破壞佢。因為就係書就嚟自木。即係所有紙張咧都係嚟自森林噶嘛。啱。咁啊，爸爸又做下，咁跟住阿仔又再幫埋手咁啊，而家係嘛？係啦，咁因為我而家都差唔多50幾60啦，咁我體能咧都慢慢下降。搬得書搬得太多啊你？定係少做運動啊？係咁睇書啊你？應該靜態啲。應該咧，我係保護個森林係太累啦。係用好多精神係嘛？真係啦。咁啊，阿仔又開始交俾個仔。仔一畢業就幫爹哋手，定係自己之前有啲工作咁，跟住爹哋翻嚟啦仔咁樣。其實我之前都係做其他嘢嘅，咁都係近呢1-2年先翻嚟幫手嘅啫。咁就見到其實佢哋賣舊書，而家譬如我哋精神書局咁樣啦，其實我都覺得都仲可以宣傳俾多啲人知道，因為都有好多人都係未知道嘅。係啊，咁樣。因為其實我諗而家開書局可以開到2間以上都好勁㗎喎，你哋有2間喎，係咯，一間喺渣華道，係。北角嘅渣華道啦，一個就喺西環嘅屈地街啦。即係旺角冇咗啦，係嘛？旺角咧，因為佢係喺2003年嗰時咧，個業主就係賣俾個新業主咧，就佢因為嗰度轉為行人專用區之後咧，就嗰個租金咧就飆升得好犀利。仲升緊啊！個個都係呢個煩惱嚇。而家嘅鋪租貴唔貴啊？而家都還可以，不過咧來年就可能會有呢個調整啦，又要加啦。因為西環嗰度咧佢通咗車。以前咧我哋咧就服務咧就通常都係嗰啲嗰區嘅啫，嗰區嘅街坊啊咁樣。
但係咧而家咧嗰度就多咗好多其他人。係啦，咁啊兩睇可能係其他人特登又可以係幫襯你咧，多啲生意啦。咁由2014年嘅12月28號開始咧，到而家咧，佢通咗車之後到而家咧，咁我哋睇唔到生意上有明顯嘅增長係啦，反而租金就睇到佢有增長啦，會增長啦，即將會增長。咁你要諗定係咪第二間鋪搬去邊度咁樣㗎？要搬去啲港鐵去唔到嘅地方啊？係咪真係有諗過㗎？呢啲係呢計劃。我哋而家咧就都好苦惱，真係啊，唔緊要啦。我哋因為其實中意睇書嘅人咧都係多嘅，因為你行各大書局咧，即係唔會話一間書局一個人都冇嘅。其實好多係啦，但係真係擺響收銀台嗰度係少嘅。係咪打書釘啊？嗰啲人係咯，其實我覺得最多人排隊係超級市場同埋 Uniqlo， 係即係真係會排隊俾錢。係啦，我研究過嘅，銀行而家都少咗好多人排隊。我就會買書嘅，就算唔睇晒。起碼揭一半，因為我成日都覺得我揭一半都好過一個完全唔睇嘅書。支持下，自己都出過書。咁我想問兩位啦，最困難經營係咩咧？嗱，已經唔係新書咯，舊書咯，最困難嘅地方係咩啊？自從有平板電腦之後咧，咁我哋嘅生意額咧就一路垂落去下跌啦。咁咧唔好傷心，係啦，忍住眼淚，好似尋日張敬軒攞最受歡迎男歌手咁樣。OK，多謝姑姐，最緊要多謝姑姐。亦都希望啲人咧，如果能夠睇平板電腦之餘，多啲睇下實體書啦。其實係，阿仔有啲嘢發係啦，其實我都覺得一本書咧，其實除咗個作者俾心機之外咧，嗰個封面啊，同埋嗰個設計個包裝，其實我都覺得係有一個心喺度嘅，即係好似黃義興嗰啲書咁樣，全部佢都嗰啲唔使講啦，好得戚嘅嗰啲。佢唔喺度，我哋先至訪問你哋。佢一定要用專家康講嘅。佢全香港書局都蒲過，應該有出現過啦，你哋嗰度係嘛？梗有啦。係啦，佢離譜係咪睇下自己啲書擺啲位靚唔靚？係啊，刁姐有咩講嗰啲？唔係，我想知道啊，即係你哋係 second hand 嘅書啊嚇，咁樣點樣收翻嚟嘅啲書？或者如果我有啲書，點樣捐出嚟？係啦，我睇完咁樣點樣交俾你哋咧？咁好歡迎支持啦！咁我哋有個 WhatsApp 嘅，亦都我哋有 Facebook 嘅。如果你 WhatsApp 咗過嚟咧，你大概20本度影一張咧，影個書隻得噶啦。咁我哋睇完啲書之後咧，我哋就會聯絡你啦。咁我哋如果你數量多，我哋可以上門回收嘅。哇，咁好啊！方便啊，因為好多人好多藉口，我想捐啲書，但係我好懶啊，掉都懶啊，有啲人冇話咩啊，做戲喺度。係咯，咁跟住點啊？咁我哋攞咗啲書，你係會俾翻少少錢，定係寄賣定係點㗎？咁樣嘅。如果佢發覺我啲書買翻嚟要翻啲費用回收喎，冇問題嘅。咁我哋睇完之後，我哋會報個價俾佢聽啦。咁佢發覺，咦，都好喎，好過擺喺後樓梯擺下咁去咗堆填區。有冇人唔收錢嘅？即係你嚟幫我攞啦。有多的士啦。咁其實最出名嘅係阿 Denny 姐啦，佢直情揸車送埋俾我哋嘅。明白。咁其實因為可能真係老實講，你咁重嗰啲書咧，有人嚟收咗都係開心。你即係俾得幾多我啊？因為一本書本身賣都係幾廿蚊一本嘅啫嘛。咁啲人唔係為咗錢，反而希望本書有一條新嘅生命多啲咯。係啊，係咯。會唔會有啲書係唔收㗎？都會有嘅，因為邊啲咧？譬如好似電腦收唔收？收，但係太耐嘅電腦收嚟亦都冇乜用啦。即係電腦書嗰啲係啦。譬如有講以前嗰啲電腦書就唔收，同埋有啲課本嗰啲咧，譬如佢已經改咗版啦，仲係講庖丁解牛。哇！咁你憑 WhatsApp 一張相你就知道邊啲收邊啲唔收啦。係啊，因為我哋始終係浸咗咁多年咧。一睇就知係龍定係鳳。咁大部分大家捐出嚟嘅書係邊一種？係咪愛情小說都喺香港嘅消費群入邊多啲？一定係最多啦，係咪？愛情小說其實仲係譯書，種都有㗎，係乜都有嘅。有咩得意書啊？原來哇呢本書都係買，例如就係講修甲嘅，修甲都唔係好係咯。例如咩咧？例如修眉嘅，係啦。有啲乜嘢咧？有咩得意書咧？咁其實咧，而家咧得意書就好多嘅。不過反而咧有啲書咧，你哋大家估唔到。而家咧全香港原來最咩？最響當當嗰個反而係董橋。
仲係董橋啊？係啊。哦，咁阿仔仔而家係咪你都接手？又出入嚟，夏詠麟係啊，又出入嚟。點啊你？校長你好，校長你好。介紹你識兩位先，當年同阿 Sam 啊，啲天王巨星書局㗎。唔係啱啱校長出咗本，有冇咁嘅自傳啊？係啊，你唔中啲。我買咗啊，校長。我就嚟突然間讚你嘅。讚我咩啊？琴日嗰件衫咧好靚。喂，冇影到我有個肚腩咩？冇啊！唔覺喎，有咩？冇啦就係。摸下得唔得？摸下就知㗎啦。拜。錄完啦係嘛你？錄完啦。OK 好啦。喂，好好睇啊！你本書，喂，係啊，你本書好睇啊，校長阿詹話。恭喜你喎！你嗰日猜得咁叻。誒唔好講㗎，我哋啱啱冇講。拜拜。唔好意思啊，唔好意思。係啊，表哥係咁樣。係好，繼續頭先講到係咩啊？係表哥。表哥咩？先講緊咩啊？係唱嗰首。好，翻嚟先。校長啱啱出本書。好嗱，你咧就即係收咗啲書翻嚟啦，咁樣。咁如果我去你嘅書局度買，咁樣係咪比正價平好多，或係點樣㗎？咁啊，當然平好多啦。因為我哋所有書咧，大概咧係而家新書價嘅30%到啦。因為有啲書咧，嗱，譬如今日咧好多謝咧 Tony 同埋阿 Sam 咧。送咗咩書俾我哋？我呢個咧就熒光幕後，著作嘅咧就朱克叔。以前咧就係響街市啊 TVB 啊佢都有做過㗎啦，好多年經驗嘅。咁佢寫咧就係我哋街市啊，電視啊，上網都未必揾都揾電影啊嗰啲咁樣嘅書，你睇下啲紙啊黃晒，啲紙都黃晒。哇！即係 Stephy 係啊，幾多年之前呢？好多年之前，起碼30幾年啦呢本嚇。咁樣如果你係哇有陣時話即係想揾下 keep 翻啲 record 啊咁樣，咁的確係。幾歷史咯，咩嘅哇？回憶哈佬咯呢個。夜歸人喎，哈佬夜歸人正第一個被禁嘅節目啊！係啊，哇！仲有火麒麟啊！咁如果你話又平，係又可以揾翻咁樣，咁的確係幾多錢啊？呢個嗱呢個熒光背後啊，冇咗個幕。當年你估幾多錢啦？當年呢一本7個半啦，咁又未咁，佢會過半嗰啲㗎嘛？有25蚊，25。接近都真係20蚊啊！20蚊正價，當年係1985年8月出嘅，而家反而60蚊喎。咁如果我蒲到去呢個去到你個精神書局，哇！抄到呢本書，哇！好值得收藏。咁你收幾錢啊？係咪貴啲？反而要少少。即係你講話而家買，如果我買嘅話，你買20零蚊咁上下啦。我都係，都20零蚊，哇！咁其實你哋都真係某個程度都賺唔到好多錢嘅啫。係咯，唔係咁佢可能收翻嚟唔使錢嘅，係嘛？真心講亦都有咁嘅可能。係咯。嗱，我想問下阿仔啦，即係阿 Sam，咁而家你誒即係幫爸爸手，係啦，有冇啲咩新嘅諗法？最主要係都諗住係幫佢宣傳好啲個鋪頭個形象啊，同埋俾多啲中意書嘅人，起碼知道有我哋先咯。第一步，第二步就可能或者係喺網上面睇下可唔可以有啲二手書啊，可能或者譬如佢想揾呢本書啦，譬如熒光幕後呢本書啦，咁我有嘅。咁我可能或者睇下，遲啲可能睇下可唔可以喺網上面直接賣到俾佢。即係幫佢揾埋嘅，直情係啦，咁樣。即係變成上網都揾到個書架入邊有啲咩書啊？你係咪都即係成日睇書？即係成家人都睇書嘅係嘛？其實咧，你就好少嘅。其實就以前就好少睇書嘅。係啊，你反而你係做邊行㗎？以前？以前我就賣衫嘅。好似㗎啦 fashion 啦，飛仔啊，染埋啲金毛，天堂鳥啊嘛，BOP 啊。咁但係後尾就接手做書局。係啦，幫下手跟下咁啊，覺得都幾有興趣做喎，咁啊繼續做落。得佢一個仔啊，其他啲仔女唔肯做啊？哇，好感言啊！老豆好感言啊！老豆係睇得多㗎嘛，睇書睇得多㗎嘛，睇得出戴眼鏡就知啦，得老豆戴眼鏡，斯斯文文係嘛？少少飛仔。呢個老豆鬧人都好慢嘅，我相信係嘛？就係你執翻啲嘢啦，係咪？細細個都係咁啊！鬧人嘅時候就應該唔會罵嘅，係咯，另外一個人嚟嘅。哇！我反而真係因為諗，你會唔會可以講到一啲由細到大浸淫響書當中嘅一啲好處對你成長咁樣？但係你又話少睇咁原來。通常你反叛你接觸得多，你就可能或者興趣就會低啲。
係因為我舊時細個咧咁啊落鋪頭玩多係嘛？落鋪頭唔係玩，細個都會曳㗎啦，係等佢收工，嗯，等我爸爸收工，咁變咗喺嗰啲書當中又坐喺書度喺度等啊發吽竇啊咁樣，就好少掹一本睇下先咁樣。但係咧佢呢個個案咧，上個禮拜你唔喺度啊，似唔似愛皮西嗰個啊？嗰個孫女啊，一樣啊，係一樣咁樣。佢做第二行嘅自己，係做電腦㗎嘛，佢做電腦嘅。但係而家咧佢大個咗又覺得係要保留嘅呢樣嘢。如果佢都唔出手去做咧，就冇啦。即係等於今日阿 Tony 同埋阿 Sam 一樣。哦，因為而家講緊都係希望，即係每一個小朋友，你屋企就算唔係睇書，你都要擺一個書架喺度。即係你係咩品味，佢就知道爸爸媽媽係咩品味。同埋有文化嘅一個人咁樣嘛，但係原來你話你成屋都書你又唔睇，咁可能種類太多，多得滯。屋企冇書㗎嘛你？我屋企都有書嘅，屋企都有書嘅。咁但係只不過細個咧，因為我矮啊，生得矮啊，佢派圍住我個身邊嗰啲全部都教科書嚟嘅。咁啊話悶死啦，冇辦法啦。變咗你真係唔會有興趣會隨手攞本 physics 睇下先，唔會㗎嘛。但係而家大個咗啦，Notting Hill 啦，Notting Hill 都係分途咗嘅。我反而最開心，因為知道有呢一類型嘅書局啦，又可以譬如捐啲書過去啦。第二咧就係揾到一啲係而家都買唔到嘅一啲舊書，例如呢本熒光幕後啦，仲有啲牛仔嘅漫畫。而嗰本牛仔漫畫唔係我哋細個接觸嗰個版本喎，呢個島係我睇下幾多年前先呢一本啊嚇，7幾我懷疑，或者八啦，1983年啊，哇！仲有呢個咧有個新界風光，哇！香港華僑日報出版嘅，呢個分分鐘6幾添啊，係啊，呢個真係6幾，有好多歷史可以喺入邊。所以你話點解咧？嗰陣時嗰啲咁薄咧？嗰啲紙袋係啦，牛皮紙袋就係咁。咩？呢個紙袋係咩嚟㗎？係裝雞蛋仔㗎喎，而家。講下精神書局嘅紙袋第一代，呢個要 keep 喎呢個。係啊，呢個咧係我爸爸咧就揾人設計嘅。咁呢個紙袋咧而家已經係冇啦。唔該，即係冇得去你哋嗰度都冇得要翻嚟。冇啦，keep 翻，你要裱起佢啊，唔好周圍擺啊呢啲。係咯。Tony 把聲好 sad 嘅。係咯，好似好有書卷味，好有經歷咁樣嚇。即係你哋。即係我想介紹呢本書俾你。靚歌伴星辰。主持完傾咗之後，一生何求？千個太陽，千闕歌，千個大佬。點解要介紹呢本書咧？其實呢本書咧係當年咧我哋去旅行必備嘅。一定會帶住嘅。係點解咧？因為要上嚟旅遊車之後咧，就要介紹一首歌唱俾人聽。綠玻璃邊上係咪嗰個啊？正啊！呢啲即係揾翻啲舊嘢又係開心嘅。當然啲新書有啲人睇完都會即刻攞出嚟就係賣俾人啦咁樣嘅係嘛？我仲有呢個咧香港火鳳凰啊，就係講入邊夜生活寫好多詩啊，又講對香港97前途嘅一啲期盼啊，淨係呢幾本走去打下書釘都好，當然幫襯係最緊要。乾淨啊，因為我哋要話俾人聽，即係唔會消過毒嘅，冇怪味，冇怪味啊，咁樣真係好乾淨嘅，攞響手你都知我有潔癖㗎啦，OK。淨係得書卷味啫，係啦，當中。喂，咁你哋都會駐場㗎嘛？即係喺精神書局嗰度。會傾書嗰啲係咪？係啊，同阿爸爸都傾一日啦，我諗起碼係嘛，傾一個 topic 係咯。咁去到你哋會介紹啲書俾即係可能啲讀者去揾嘅朋友啦，係啊，都會幫佢哋手咯，因為始終真係好難揾嘅，即係譬如佢。多數咩人上嚟㗎？咁而家咩人都有㗎。即係唔係一定係舊客仔嘅？唔一定嘅，都有啲後生仔啊，或者有啲都有啲年青人嘅，即係例如揾黃義興愛我不愛我呢個有冇睇啊？喂，咁Facebook 就係揾精神書局就揾到你哋啦，係嘛？係啦。OK，好啦，今日多謝晒兩位啦，多謝晒爸爸，多謝你本書啊，多謝晒，唔該晒今日訪問嘅呢個火鳳凰精神書局啊。唔好意思，胡先生，因為首先如果一個號碼啦，你要開機嘅話啦，咁要登記機主聯絡翻我哋先可以做得到嘅。咁你當我姓黃㗎，係你好啊。但係出嚟睇翻小姐嚟㗎喎。係你好啊，我姓黃㗎，你好。可唔可以即時搞得到㗎？因為我而家已經係差唔多過關㗎啦。你唔好口水多過浪花啦。唔使客氣，咁請問仲有冇其他方面？